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攝錄，有我 Andy 啊，隔離嘅 Mickey 又係 Mickey 啊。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嚟觀塘海濱試咩？都係觀塘海濱，因為實在一個試機嘅好地方。咁我哋就會試咧 Nikon 啊呢個70-180嘅2.8光圈嘅呢支鏡頭啊。咁啊，我之前咧其實都有用過咧，即係騰龍嗰支嘅70-180啦。其實我覺得唔錯啦。咁今日就試下咧 Nikon 嘅呢個版本啦。咁平時我用嗰支咧就影寵物多嘅，今日咧我就用佢嚟試下影下人像啦。講下鏡頭外觀先，咁啊呢支咧同騰龍嗰支咧真係分別咧會好大啦，係翻咧 Nikon 咧嗰啲嘅風格啦，咁啊見到亦都有 Nikon 嘅字啦。咁鏡上邊咧就會有一個嘅電子嘅環啦，咁呢個咧其實係可以 set 佢做光圈啦，定係咧做對焦嘅喎。另外咧亦都會有呢個咧變焦環，係外變焦嘅設計嘅。而鏡頭咧亦都會有個 lock 掣啦，係防止鏡筒跌出嘅。咁平時咧去旅行啦，咁啊孭住背囊咧，孭住好多器材啦，咁啊都非常之辛苦。有時係想要大光圈，又想要 zoom 鏡。咁而家呢支咧70-180咧，就比70-200嗰支咧就輕好多啦，又細好多啦，只係短少咗咧20mm，但係亦都有2.8光圈。咁對於咧去旅行真係好好喎，佢嘅重量都係只係咧795g啫。而鏡頭啦就會跟埋一個咧膠嘅蓮花型遮光罩嘅。而 filter size 方面咧，就係呢個67mm，咁同咧騰龍咧嗰支咧都係一樣噶啦。咁之前咧，我用 Sony 嘅時候咧，都會有騰龍嗰支70-180啦。咁嗰支咧其實就冇得加啲增倍鏡嘅，而 Nikon 咧呢支咧佢係可以加咧1.4或者2倍啦。咁其實個可用性係大好多，有時可能真係我又唔想攞咁大支，咁但係我想影 zoom 得遠啲喎，咁我就可以帶咧1.4倍或者2倍咧，咁我影風景咧就可以變化多好多啦。好啦，我哋就試下咧鏡頭嘅 AFC 人眼追焦效果啦。70-180咧，我都會大家試俾大家睇喎。咁麻煩 Mickey 可以周圍喐下啦，係啦，轉個圈咁樣，好啊，你去到邊我都追到你嘅。zoom 近咗，係啦，好，好啦，呢個咧就係 AFC 嘅人眼追焦效果啦。落嚟就試埋 AFS 單點對焦啊，係啦，對下 Mickey 啦，對下後邊啦，係啦，個對焦速度咧都係非常快啦。好，我哋 zoom 近啲，去到180，再對翻後邊，好啦，大家咧就可以睇到個效果係點啦。跟住咧就再俾大家睇下啦，我分別喺70啦嘅焦段咧影呢個半身，去到180mm咧都係影半身。大家睇下咧，同樣係2.8光圈出嚟嘅效果咧，其實個分別都好大嘅，會將咧後邊嘅景物咧會壓縮咗。尤其影人像嘅時候咧，如果你係想嚟影一啲山嘅話咧，係同個人好近嘅話咧，咁你就可能咧要用到180咧2.8光圈咧嚟做一個壓縮感啊。而鏡頭嘅最近對焦距離咧，喺70嘅焦段裏邊咧係0.27米啊！即係咧，而家我對住咧
蘆薈啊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最近嘅對焦距離啦。而咧喺180嗰段嘅話咧，佢嘅最近對焦距離係0.85米嘅。咁而家咧，我對住個牌啦，寫住蘆薈嗰個位咧，就係一個最近嘅對焦距離啦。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就會試下俾大家睇下啦，由70到180啦，我用2.8光圈啦，影啲相俾大家睇下，喺唔同嘅焦段咧影出嚟個效果會係點咯。咁經過今日嘅試用啦，咁其實同我之前用騰龍7180 2.8嗰支咧，其實都係好相似啦。第一樣嘢個 size 啦就會細啦，即係對比70-200細啦。其實即係爭20mm咧，我覺得咧我覺得可以取捨。另外佢有得加 extend 啦，即係對比騰龍嗰支更加好添啦。咁你如果真係覺得唔夠遠嘅，多20mm又唔係真係多好多，咁寧願加 extend 好過啦。對焦速度咧，基本上都唔需要懷疑㗎啦。喺70焦段啦，我用 AFC 又好 AFS 都好啦，都係對焦好快啦。係你去到咧180嗰段啦，可能你對啲近再對啲遠嘢，咁基本上就會有少少係抽搐。咁呢個我覺得咧，但係都可接受嘅範圍嚟㗎啦，因為都好少或者可能即係咁我哋叫做經常性咁遠距離去做一個對焦啦。咁外形方面啦，咁啊始終咧係Nikon 去再去執過下個外形啊，會靚仔好多，襯翻晒啲機啦。咁亦都有呢個咧電子嘅轉盤啦，咁啊變咗可以自己做一啲 setting 啦。咁我覺得以11,480啦，有啲人可能會覺得啊貴咗少少喎，但係有翻啲 Nikon 自己去做翻調整啦 ，coding 都有啲唔同嘅時候，咁算係一支咧 Nikon 嘅原廠鏡。咁對比於你副廠又要加接環，其實第一樣嘢價錢貴咗啦，第二樣嘢咁你防塵防水滴呢樣嘢咧，始終我覺得都係爭少少啦。原廠咁你會安心好多咯。咁貴少少買翻有原廠嘅嘢安心啲，咁我覺得咧都係值得嘅。對比70-200又會平好多，咁呢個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好啦，我哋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記得撳埋鐘仔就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咁啊，亦都要去 Micky 嘅 YouTube channel 係啦。咁啊要 follow、要睇、要 like、要讚。咁啊仲有啲咩講啊？哦，係啊，仲有follow 我嘅 IG 啦 ，Perry IG 啦，同 Micky IG 啦 ，like 晒所有相啦。唔好啊，係咪？OK， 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